日嚟煲個廣東涼茶，清肝明目。有蝦骨草啦、菊花啦、新會陳皮啦、冰糖同埋羅漢果1/3個。啲羅漢果係長成咁嘅，咁俾1/3好啦，唔好俾多，佢好甜嘅啲羅漢果。咁咧就倒落去洗乾淨，啲羅漢果唔使洗，沖個水嘅啦，我就冇洗出晒啲，咁要洗乾淨。通常咧洗3次佢嘅，因為佢好多沙，有啲蝦骨草。洗多3次啊，咁得㗎啦。隔住佢去洗啲沙。咁倒佢落去煲20分鐘。煲咗20分鐘之後咧，就放個冰糖落去，咁就閂火得㗎，焗嘅5分鐘，佢啲糖佢溶晒，就可以飲。5分鐘之後就可以飲㗎啦，清肝明目。多謝大家收看，Thank you。